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御膳房嘅阿朗。今日咧就唔教大家整甜品啦，係整一個餸，就係紅酒燴牛尾。嗱，呢個餸好特別嘅喎，你無論喺快餐店啊，或者係中等價餐廳，甚至乎高級餐廳都會見到。咁究竟呢個餸難唔難整呢？一啲都唔難整，但係最緊要咧就係買一支靚紅酒先。好啦，咁講一講我哋而家嘅紅酒燴牛尾呢一個嘅材料先。咁基本上材料咧都係嗰幾樣嚟嘅啫，冇特別係一啲好特別嘅材料你係需要嘅。但係份量咧我就唔會去好仔細咁講，因為咧都會因應你自己嘅喜好，某啲嘅材料你中意加多少少或者減少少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首先我介紹下先，有呢一個牛尾啦。牛尾呢個大概係2個人嘅份量啦，有時咧你揀一啲比較大嚿啲，有啲細嚿啲都可以。咁呢度大概係2磅度啦。有番茄、西芹、洋葱、蒜頭、紅蘿蔔同埋薯仔。咁洋葱呢方面咧就你可以用紅啊、黃啊、白都冇所謂㗎啦。但係我自己比較中意 Charlotte 呢一隻嘅洋葱，因為咧佢比較係甜啲同埋香啲，就冇其他咁辛辣嘅。記住薯仔咧係切大嚿少少，因為呢一個嘅紅酒燴牛尾咧係 slow cook，即係慢煮，大概係煮4-5個鐘頭。咁如果你個薯仔切太細嚿嘅時候咧，就會溶晒㗎啦。咁你切大嚿翻少少嘅時候咧，咁到尾嘅時候咧都會見翻一嚿薯仔喺度嘅。咁有呢一個嘅大概1級嘅雞湯啦，有呢一個嘅番茄醬，而嘅香料方面咧就係有呢個嘅3至4塊嘅月桂葉，有1湯匙嘅迷迭香，1湯匙嘅百里香，同埋一紮呢一個嘅意大利嘅 parsley。咁最緊要啦就係紅酒啦。紅酒嗰方面咧，其實我建議咧就係用一隻比較靚啲嘅，唔需要話太靚或者好貴，中等價錢都 OK。我揀呢一隻咧就係我自己至愛嚟嘅，就係 Robert Mondavi Cabernet Sauvignon 2012年嘅紅酒。咁一陣間我哋如果2個人份量嘅時候咧，大概我係倒一半或者超過一半嘅份量嘅紅酒落去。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個紅酒太濃太重味嘅話咧，你可以大概落1/3。咁一陣間落雞湯或者落水嘅時候咧，再加翻少少燉翻就可以㗎啦。OK，咁我哋開始而家今日嘅紅酒燴牛尾。好啦，咁我哋講講第一個步驟先，就係先醃咗呢一個嘅牛尾。咁中國人咧，即係中華料理啦，通常嘅做法咧就亦都唔會落鹽啊、胡椒粉嘅，就咁飛水就當係一個其中一個程序。但係西式嚟講咧，我哋先咧就係用一個鹽啦、胡椒粉啦、黑胡椒咧就滲咗佢先，係醃佢大概15分鐘至30分鐘。咁記住咧，通常我哋如果落黑胡椒啊、落鹽嘅時候咧，都係離高少少嘅位置咧係滲落去，咁咧就唔好太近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某一個地方就會太鹹或者係太過辣㗎啦。我哋首先咧煎 pan 就係燒紅個鑊啦，跟住落啲橄欖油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可以落呢一個牛尾啦。咁記住呢個牛尾咧，全方位你都要係燒一燒佢，就先鎖住佢啲肉質先。咁呢個過程咧大概係10分鐘至15分鐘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而家炒呢一個咧就係先炒一個嘅薯仔嘅。咁我哋薯仔點解我哋先炒咗佢先咧，而唔係喺後來加上去咧？我哋先煎咗佢，等佢外邊嗰陣皮咧就係比較係脆身先。咁變咗佢一陣間到後落嘅時候咧，就算係慢煮 slow cook 大概係5個鐘度咧，都唔會係爛得咁多嘅嚇，都仍然保持住保持翻呢一個嘅薯仔嗰個形態喺度。咁我哋順便加少少鹽啦。
剛才嘅薯仔已經炒好咗㗎啦，咁咧就擺埋一邊先。跟住我哋要炒嘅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有紅蘿蔔啦、洋葱同埋有蒜頭㗎。蒜頭咧，我哋剛才已經切咗片㗎啦。咁但係記住，蒜頭嘅蒜片咧係後落，如果唔係早落嘅時候咧，就會好易燶嘅。咁啊，先落呢個洋葱，同埋紅蘿蔔。咁我哋咧就落少少鹽啦，落啲嘅胡椒粉。咁我哋炒佢嘅時候咧，炒到大概你見到嗰個洋葱差唔多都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呢一個嘅蒜片啦。咁大概炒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可以落呢一個嘅蒜片。咁大概係炒佢就1至2分鐘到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落一啲嘅麵粉。嗱，或者你好奇怪點解落麵粉咧？落麵粉嘅原因咧，我哋等佢咧嗰啲材料咧就唔好即係黐埋一嚿嚿，等佢哋佢自己咧有一個比較係乾身翻少少嘅。好啦，再落多少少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一個嘅牛尾啦。可以落牛尾啦，落呢一個嘅西芹啦、番茄啦、薯仔啦，跟住我哋落大概係半支嘅紅酒。好啦，半支嘅紅酒，我哋落一啲嘅呢個番茄醬，咁呢個番茄醬咧，你可以自己落多少少就得，或者唔落咁多都得。咁視乎咧你自己想嗰個番茄味咧係有幾重。跟住落埋其他嘅香料啦，有呢一個百里香，有迷迭香，同埋有3至4塊嘅月桂葉。雞湯，同埋有水。好啦，咁我哋大概係分佈得比較平均少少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冚蓋。先咧就係用猛火最猛火就係煲滾佢先，跟住咧就轉翻呢個慢火，最慢火大概係煮佢係4至5個鐘頭啦。咁你用個叉吉下啲牛尾，你見到佢腍嘅時候咧就已經得㗎啦。
紅酒燴牛尾咧已經係差唔多咧係做好㗎啦。喺尋晚咧經過咗5個鐘頭嘅慢煮之後咧，咁我就冇即刻食嘅。通常咧呢一個餸咧係你5個鐘頭煮完之後咧熄咗火，然之後咧係攤凍佢到第二日食嘅時候咧係先至入味，同埋啲汁咧係比較濃啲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嗰個牛尾點樣先嚇。嗱，咁咧你可以見到咧嗰啲薯仔咧，因為我哋之前係煎過嚟㗎，所以咧佢基本上咧嗰個形狀大概都喺翻度，都唔會係溶晒。如果你冇煎過嘅話咧，啲薯仔咧就會變咗係有一半差唔多咧係溶咗喺啲汁嗰度嘅嚇。咁而牛尾咧，你見嗰牛尾咧大概如果你係見到咧係離骨嘅話咧，咁咧就係最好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咧就係上碟啦。上碟之前咧，我哋之前咧就有一個嘅 Italian parsley 嘅，咁咧就個切法咧其實咧就好簡單，你中意拆開嚟切又得，或者紮埋一齊嚟切都可以嘅。但係最快捷嘅方法咧就係咧，你先係大概咧係捲埋一嚿，跟住咧就 hold 住中間嗰啲釘。嗱，咁樣咧就可以㗎啦。咁跟住你就略略咁樣再切一切。咁呢一個嘅芫茜咧就可以一陣間咧就上碟嘅時候咧就做裝飾啦。好啦。呢一個紅酒燴牛尾咧，咁當初咧我之前我講過就係話嗰個迷迭香同埋百里香嗰個份量就係1茶匙嘅。咁但係我哋試過味之後咧，小魚覺得就係話咦好似個香草好似濃咗少少喎咁。咁咧如果你覺得係濃嘅話咧，咁首先咧大家第一次做嘅時候咧，最好就係落呢個半茶匙嘅迷迭香同埋半茶匙嘅百里香。咁如果你覺得係唔夠濃嘅話咧，到下一次再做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加翻多少少份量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可以上碟啦。咁除咗飯之外咧，你可以用 pasta 又可以啦，或者係就咁食都可以嘅。嚇！咁我哋畢咗呢個最大嚿嘅呢個牛尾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有啲譬如薯仔啊、紅蘿蔔嗰啲咧，就可以拌側邊嘅碟啦。咁咧就擺啲汁上去。最後咧，我哋加啲嘅意大利嘅芫茜。好啦，5個鐘頭嘅紅酒燴牛尾做好咗啦，希望你中意啦〜